條題目就問以下邊一個陳述關於紅外輻射係正確㗎啦。咁我哋一個一個嚟睇啦。It bends towards the normal when it travels from air to water。由空氣去水，咁佢就會向發線偏轉。咁呢一個陳述咧，我哋就要睇嗰個嘅 refractive index 嘅喎。咁 refractive index of air 咧，其實咧係細過呢個 refractive index of water 嘅。所以咧 water 咧係一個 optically more dense 嘅 medium 啦。並且咧個 infrared radiation 咧係會向呢個嘅發線去一個產生一個折射嘅，亦即係我呢幅圖所畫嘅咁樣咯，類似係咁。上面係 air， 下面咧就係 water 嘅。所以第一個陳述咧係正確嘅。第二個佢就話喺水嘅速度咧係快過喺嗰個空氣嘅速度，咁呢個陳述咧好明顯係錯誤嘅啦。因為我哋都知啦，無論係電磁波都好 electromagnetic wave 啦，所有嘅電磁波咧，佢喺空氣嘅速度咧係要快過喺水嘅速度嘅。並且喺越 optically dense 嘅 medium 入面咧，佢速度越慢嘅。所以第二個陳述咧係錯誤嘅。第三，佢就可以用嚟一個 satellite communication 啦，亦即係衛星通訊。咁因為咧 infrared radiation 咧，佢係冇辦法咁樣去穿透地球呢個大氣層嘅喎。咁當一個衛星咧，佢喺上面發射出一啲信號落嚟嘅時候咧，佢係冇辦法咧穿過呢個地球嘅呢層 atmosphere 嘅。所以咧，佢係冇辦法用嚟做一個衛星通訊嘅。可以用嚟衛星通訊咧，一般都係 microwave 呢啲長 wavelength 嘅wave 啦 ，EM wave 嘅。所以咧，答案咧得第一個係啱啫，A for apple 啦，A for apple。